5年 Hello everyone，大 Hello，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呢個直播間。今日好開心啊，我哋終於可以用翻廣東話粵語嚟同大家做呢個直播。咁今日我好開心啦，好榮幸請到我喺美國嘅3個 business partner 嚟到參加呢一個嘅直播啦。咁我一陣間邀請佢哋每一位自我介紹一下。咁喺佢哋自我介紹之前咧，我先介紹我自己啦。我係嚟自香港嘅 Anita。咁而家就住喺溫哥華，加拿大嘅溫哥華。我有2個小朋友啦，都係青春期嘅男仔。咁我之前經營過自己一間琴行20幾年啦。咁離開咗自己生意之後咧，我進入到呢一份網絡事業，應該有接近2年嘅時間啦。而家係一個好開心嘅網絡創業家。咁下一個我可以邀請一下 Jasmine 先介紹自己。Hello，大家好，我係 Jasmine，我嚟自馬來西亞，咁我咧都係有2個小朋友，一個仔一個女，而佢哋都係喺青春期啦，19歲、16歲。咁我本身咧係住喺紐約嘅，而家就同朋友咧一齊經營緊一間日本餐館。咁同時我亦都係一個好開心嘅網絡創業家。好，阿 Ben。我叫 Ben 我咧係從廣州移民嚟到美國嘅，啱開始去到加州，然後搬到德州，又搬嚟呢個佛羅里達州。我都係有2個細蚊仔，女咧25歲啦咁咧叫家中有閨女已長成，係咪咁講啊？係。咁個仔咧就好細11歲讀緊6年級。係咯，咁我咧過往喺中國大陸係從事20年嘅教練領導力嘅培訓嚟到美國一齊從零開始大家真係幸運幸福咁都從零開始學習點樣喺網上去創業。哇，好厲害啊！我聽到Ben 嘅故事咧，都其實幾感人噶，因為20幾年你要放棄呢個叫做做開自己一個本行教練嚟到一個全新嘅平台，全新嘅開始，呢個勇氣真係好可嘉吓。其實係呢個被逼嘅，被逼係換環境你必須去調整咯係啊，都要有呢個勇氣嘅，即係呢一個係我覺得作為父母啦，係一個為咗小朋友嘅未來，即係做呢個決定嘅時候，我都好敬佩。好，咁我哋本來仲有一個 business partner 啦，咁佢而家可能都忙緊，唔緊要，我哋呢份網絡事業係真係好 flexible 嘅，當你 ready 嘅時候，你幾時嚟參與都 OK 嘅。咁我哋或者先嚟討論一下我哋今日想講嘅主題啊。其實我哋即係3個都唔同嘅背景啦。Jasmine 有自己嘅餐館啦，阿 Ben 以前做自己嘅教練工作。咁點解會上網絡創業嘅？其實我好想聽下大家點解你會諗到要創業啦，同埋點解要網絡創業啊？或者 Jasmine 分享一下先啦。OK，就啱啱所講啦，我自己係做開日本餐館嘅。咁咧，其實喺疫情過後，我餐館嘅生意咧已經跌咗一大橛㗎啦。咁近幾年可能經濟嘅影響啦，又或者係競爭性大，咁個生意咧就越嚟越難做，又加上店租人工同埋呢個嗰啲物價咧，一直咁喺度加價，就成一定喺度膨脹緊，所以嗰個工作壓力咧其實係好大㗎，即係嗰個經濟壓力其實好大嘅。咁喺舊年嘅時候咧，我就因為身體健康出現咗啲問題，咁啲醫生咧就建議我你要做少啲，如果唔係你手尾好長㗎。咁我就聽話啦，我就聽醫生講啦，我就減少我工作，由做6日工減到去做3日工。咁你一下冇做工冇收入，收入變咗減咗一半，但係你家庭嘅支出供屋供車供樓，咁啱我女又啱啱入大學。所以開始我就唔覺得有啲經濟壓力㗎喺呢方面，但係持續咗幾個月冇少咗咁多收入咧，就慢慢嗰啲經濟壓力就嚟啦。咁我就開始喺屋企，因為冇做工就喺屋企咧就會胡思亂想，就會諗到好多嘢，就覺得壓力好焦慮，但又諗到自己身體嘅狀況，如果係冇進展嘅話，唔會好翻，即係唔會即係就算好翻啦，我未必可以再持續喺嗰個餐館嗰度做啦。
更何況我而家年紀又越嚟越大啦，所以咁我就覺得做餐館真係唔係一個長遠計嚟嘅，所以我就開始咧就喺度諗緊有咩工作咧就可以俾我喺屋企休養，同時咧就可以填翻我呢個收入嘅缺口。咁我就開始喺網上嗰度瀏覽啦，就去就諗睇下有咩工作可以做嘅。其實我都參考到好多，睇到好多平台，好多唔同嘅副業嘅。咁我當時亦都俾錢買過啲課程嚟學投資學點樣去做股票之類嘅嘢嘅。咁做咗一段時間，覺得自己唔係咁中意，自己即係唔係嗰方面嘅料，所以咧我就繼續睇，就繼續揾。咁就有一日我喺 YouTube 嗰度咧睇緊瀏覽緊嘅時候咧，就睇到我教練 Sharon 嘅廣告。嗰時我睇咧呢個講國語嘅喎，即係好有親切感啊！感覺就好有親切感，就覺得我就繼續睇落去啦。咁又聽到佢講佢有一個全職媽媽啦，佢又咁啱住喺 New Jersey。New Jersey 其實喺紐約好近嘅，兩隔離咁嘅。我覺得呢個廣告好真實啊，就唔似我平時睇開嗰啲英文廣告啊，或者係其他啲廣告，就好似好商業化嗰啲廣告咁。咁呢個就俾我感覺就好親切。咁我就所以點落去睇咗，點落去註冊啊，然後我就收到好多 email 嚟睇嗰啲video 啊。咁就越了解越聽得多咧，我就覺得其實係可行嘅，因為佢第一我哋唔需要賣產品啦，第二我又唔需要去見客啦。你知我本身口才就唔係咁好嘅，所以你叫我去推銷呢樣方面咧，我真係唔得㗎。因為我覺得呢一方面咧係呢個平台咧，佢所有嘅嘢都係我覺得我自己可以去嘗試嘅。我都去睇過其他對比過其他平台，我覺得呢個應該係我比較喜歡嘅，咁我就去嘗試啦。因為其實開始嘅時候咧，我考慮咗幾日㗎啦，因為我都好驚我自己電腦知識唔係咁好啦，就好基本，我淨係識好基本嘅電腦知識嘅啫，我驚我自己做唔嚟啦。咁第二方面咧，我更加驚我自己冇收入，所以講無論如何我都要俾自己試一次㗎。佢嘅投資又唔係講相比我以前投資餐館嗰個資金咧，就唔係講好大，所以我係決定俾自己試啦。咁而家咧，我慢慢一段時間啦，我覺得我而家已經係慢慢見到自己嘅成果，所以我係好開心嘅。係啊，我仲其實好記得Jasmine 第一個嗰陣時，我覺得係廚房整嘅嘛廣告，我覺得好有新意，同埋好有親切感咯。係啊，有啲人唔知嘅，係啊，你唔試你唔知咯。係啊，因為我畢竟喺餐館做咗咁多年，我真係冇認真去休息，去享受我自己嘅生活嘅，係真係病嗰期間喺屋企休養嗰期間，我先感覺到嗰個家庭嗰種生活，我都好 enjoy 啊，所以我就真係嗰陣時真係認真諗下，我真係要改變㗎，我唔可以一直喺餐館度做。所以就係下決決心啦，係啦，就係去啦，我就去就決心去做啦。好好啊，好好嘅一個分享啊！因為其實真係要改變，真係要行動咯。如果唔係，你就都會係成日都喺嗰個框度不斷打轉。係啊，咁我都識到好多朋友，因為我以前生活圈子好細㗎，喺個生活圈子除咗返工放工。識嘅朋友都係餐館識嘅朋友，就好少去接觸，因為根本就冇時間去結識新嘅朋友。但喺呢個平台，我唔止結識新嘅朋友，嗰啲新嘅朋友夥伴全部都嚟自唔同國家、唔同地方。呢個真係好美好啊！真冇諗到自己會識到咁多人咯。咁我以前都冇乜學人講嘢㗎，不過而家啦，就覺得自己開竅咗，你性格每一方面我都覺得自己有好多嘅改變，即係可能唔覺，但係身邊嘅人都會覺，就好似我朋友、我屋企人啦，佢都覺得我你而家好似開朗咗好多，即是講嘢都詼諧咗好多咁嘅，真係有啲改變，或者我哋自己唔知，但係咧身邊嘅人會感覺到嘅。
我都能夠感覺到，我感覺到。我都係啊，我第一次接觸佢都係啊，印象好深刻啊。Thank you，係。好，thank you Jasmine 嘅分享。咁我嚟聽一聽阿 Ben 咧，你嘅故事。啊，咁我喺中國大陸咧，係從事教練啊，好忙嘅，幫助好多嘅家庭啦、企業老闆啦、年輕大學生啦，幫助人哋生命成長啊、家庭改變啊、事業發展。但係自己嘅細蚊仔咧放喺度冇人照顧㗎，即係我經常咧形容自己咧叫做飢餓嘅廚師啊，即係冇客人，但係自己餓住肚仔嗰種咧嚇。係。睇住細蚊仔越嚟越長大，出現好多因為爸爸媽媽唔喺身邊啊陪伴啊、教育啊所出現啲問題，所以咧最終我哋為咗換個環境，所以嚟到美國咯。咁嚟美國嘅目的就係改變一個教育環境嘛。咁我過往嘅所有嘅影響力啊、人力資源啊、影響力，所有都歸零喺度咧，感覺到自己係有18分冇藝得冇掟使咁樣嚇，又唔識人咁樣係啦。咁其實我從大學開始，其實我都一直都受一本書嘅影響，叫做 Rich Dad and Poor Dad。因為我哋類似好貧窮嘅家庭，要想變富足嘅話咧，你打工一世都唔會有出頭日嘅，所以一定有句話咁講嘅，寧願咧窮死都唔好打工。就一定要想方設法咧係創業。咁我嚟嘅時候，一方面想有更多時間陪伴自己細蚊仔家人同時咧要想有一份收入，咁我就會冇諗住去傳統去打工啊或者創業啦。咁要需要資金，如果傳統嘅話咧，咁我喺網絡上面咧，之前其實我接觸呢個AI 網絡創業之前咧，其實我已經享受到咧互聯網帶俾我哋嘅一個紅利啊！之前我嗰個平台咧係啊，所有人我啲市場去到幾十個國家㗎，我親自簽落嚟嘅有120個人而且呢啲人全部都未見過面，佢都直接咧係俾信用卡我嘅。但係因為係中美嘅關係同埋疫情咧，我建立嘅幾十個國家有5000人嘅團隊嚟㗎，咁咧就係冇辦法準時 deliver， 都係送貨咁你慢慢咧就歸零啦，咁要面對生存嘅挑戰啦，咁點辦咧？咁呢段時間係不斷去尋找，我想咧喺網絡上總係有機會嘅。咁做慣咗呢個網絡嘅生意咧，你再翻到傳統嘅創業更加唔願意㗎，你佔據好多嘅時間，人哋問你財嚟嘅。咁你心有所想，你就尋求，真係尋求就會得到啦。咁我哋有信仰嘅，咁我會祈禱尋求等候啦。咁有一日咧，係聽歌嘅時候咧，喺 YouTube 上面跳出一個廣告出嚟。我話好神奇，喂，點解佢知道我要呢樣嘢嘅？因為網絡上註冊過嘛，好多係嘛？就好似佢追住我咁樣嘅。咁我聽咗我嘅導師嘅一個廣告咧，其中一句話咧係吸引我哋嚟嘅。佢話讓全球嘅精準嘅客戶嚟主動揾你。第一時間係咪吹水㗎？係咪真定假㗎？係嘛？不過我即使我懷疑，但係呢句話就捉咗我啦。咁我兩夫妻咧都聽到，即刻 scan shot 落嚟，然後咧現在聽，花啲時間去研究而且我追住個導師走㗎。有時候咧，我好唔順氣，點解咧？自我感覺我係老鷹級嘅人啊嘛，我好多人都搶我㗎嘛，知唔知啊？以前嗰啲大 team leader 都搶我㗎，挖我㗎，知唔知啊？咁咧，但係一次佢對我就係你好冷淡，好冷淡，熱志咁樣或者熱志追住你，知唔知啊？我同我老婆一齊研究，寫出咗幾十條問題啊，幾十條問題追住嘅問，知唔知啊？我講個秘密俾你聽啊 Ben。你入嚟之前，我聽過呢個故事㗎啦，就係你導師話俾我聽。哇！我呢個 lead 係咁追住我，未見過咁積極嘅，係咁追住我問問題。係咯，我好，因為我老婆咧，我同我好互補嘅，佢個數據佢嘅系統思維好強嘅。咁我嘅號召能力，我兩個係互補嘅，我好容易 recruit，
好把陌生人 recruit 入嚟嘅。我120人全部我自己親自簽㗎啊。所以咧，但係我經過咁樣嘅一個疫情啊，嗰啲客人咁辛苦招翻嚟嘅，所有都歸零。我再都唔想做呢樣嘢啦，知唔知啊？覺得好失落啊，知唔知啊？係充滿咗希望，想帶住佢哋一齊去賺錢成功嘅，但係去到咁樣位置係嘛？咁樣呢句話讓全球嘅客戶追住你要跑，哇！咁嘅好啊，唔需要我揾啦。咁無論假都好啦，搞清楚係點樣先係嘛？咁係咯，反正又冇咩風險，就149啫嘛，係咪講啊？萬一真嘅咧，反正我要喺網絡上賺過錢啊。咁佢呃到我149咩？反正就係可以退嘅，係嘛？咁就照住跟住系統流程咁樣走啦，係啦。咁都發覺，越嚟越發覺，哇！有步驟。以前我哋最頭赤嘅就係點樣複製嘅問題。我好犀利，就算我最犀利，咁下邊人犀唔犀利咧？係嘛？最搞笑一樣嘢就係我個導師嘅嗰個廣告咧，佢好慳口嘅着衣着咧，唔似我哋以前嗰個平台叫我把自己打扮得咩好正啊，好試正啊，好 sharp 啊，係嘛？睇嚟就好似成功人士，但係我一睇佢個廣告視頻都唔似成功人士。我話咁都得，反而呢種好大嘅反差咧，反而令到我咧咁有興趣喎，好真實啊！最少睇到佢兩個人咧唔似呃人，我呃佢差唔多，佢呃唔到我係嘛？係啊，呢樣嘢對我哋夫妻好大嘅衝擊。我都入來呢段時間，我都好大嘅調整，我唔會再話着得好試正啊，好多我好似以前嘅 team leader，哇，大佬好似佢要化妝化得，點樣差啲都唔敢上鏡㗎係嘛？但係呢啲人咧好多咁就可以求其咁樣，我反而感覺咧，而家 AI 好多嘢好假，你根本都唔知道邊樣嘢係真，邊樣嘢係真人假人，通過咁樣真實反而咧。可以喺 AI 呢個時代裏邊咧，係突圍而出啊！咁我哋跟住系統就發覺，哇！個系統好強大啊，而且來自全世界嘅，因為我精通英語嘛，咁我又去幾十萬人、20幾萬人嘅大社群裏邊，哇！唔同國家，哇！唔同嘅背景嘅人都分享住嗰個成功嘅嗰個帶俾佢哋嘅各種嘅收穫。特別我睇到，因為我嘅信仰，我睇到好多人，甚至咧佢嘅事工做唔落去，喺呢度咧翻身，可以賺到嘅錢嚟支持佢嘅事工。我覺得好多人都可以感謝上帝。我覺得越睇到越有意思，覺得呢個價值咁我就投入嚟咯。咁我發覺真係啱嘅。要喺呢個平台裏邊，反而令到我以前好衝，一定要急。喺呢度咧，去沉澱咗落嚟，去安定咗落嚟雖然唔係話玩快錢，但係可以玩得久咁呢樣嘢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一種調和調整我哋自己所以咧，我覺得係再可以把過往自己嘅嗰啲教練自己嘅強項可以支持更多嘅夥伴嘅成長。咁我覺得。把以前賺錢嘅嗰種能力用嚟去義務嚟支持夥伴成長，咁係好有價值唔單止會喺平台，唔係單止玩錢咁簡單，係支持人睇到人成長，係把自己貢獻出嚟，係無私嘅。我覺得呢個好靚好啱我嘅價值觀，咁樣咯。好多謝阿 Ben 嘅故事分享啦！我頭先講咗個秘密俾你聽啦，嗰陣時你未入嚟，我哋就已經知道你太快，聽聞過。我呢個銷售線索不斷咁追住我問問題，好認真啊！呢兩公婆係好好嘅，真係頭先好多嘢阿 Ben 所講嘅，我都會認同啦。其實好多時候我哋睇嘅我哋嘅心靈嘅富足都好緊要，揾錢當然緊要啦。但係你有聽到幾多人係佢有好多錢，但係佢仍然都覺得係好唔夠嘅。我啱啱先聽完 Jay Shetty Madonna 嘅一個訪問啦，佢咁好咁成功嘅人士，佢個心靈都好空虛。你諗過嘅嘢佢都有㗎啦，已經。
但係佢覺得佢唔開心咯。點解佢都唔開心咧？就個心靈唔夠富足。咁我覺得我哋呢份事業真係結合咗，又俾到個平台，我哋可以去慢慢去逐漸嘅去搭建自己嘅財富啦。同樣地，你通過呢個平台可以幫到更加多人去改變佢生命。我覺得呢一個亦都係我當時睇到嘅一個好大嘅使命感。我入到嚟呢份事業，除咗我自己可以成就我自己，我可以幫別人去成就佢哋嘅生命嘅時候咧，因為我同阿 Ben 都有都係基督徒啦，即係我哋基督嘅信仰裏邊其實都有講到噶嘛，我哋即係要去成就別人，去幫助別人，無私嘅去貢獻嘅時候，其實你要發現你都有好多嘅祝福咯，你被祝福到啊，其實係啊，係啊，好多謝 Ben 分享，係啊。好，我哋邀請阿 Amy 係，冇聲 ，Amy 冇聲，可能要開咪，mute 咗。我以為打漏咗添，依家得，唔好意思，我因為有啲嘢屋企喺度整緊嘢，你知唔知啊？我要接個電話，因為嗰啲工人要佢哋有時間打俾我。所以唔可以等佢咧，因為我整 ADU，你知唔知啊？哎呀，整到之後，知道樣樣都要改，即係個工程變咗，冇諗住出咁多錢啊！依家睇你仲即係超過我啲預算啊！真係，明白，真係唔好意思，唔緊要。所以我頭先就同大家已經講明啦，我哋呢個網路事業，你睇到幾真實。個好處就係咩 flexible 咯，你有需要去 attend to 一啲好重要嘅事，你先去 attend to， 跟住你咪可以，你 already 啦，就翻嚟再同我哋分享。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即係點解咧，唔識得安排我啲嘢啊，成日都一日到黑忙到死，唔知忙乜嘢，樣樣都冇成就。我而家到依家已經幾個月啦，我連話要做嗰個廣告第一步都未攬出嚟，所以我覺得呢輪我都係要快脆，即係個廣告先要做出嚟，起碼第一個放出去啦，係咪？唔緊要，我哋做你嘅 accountability partner， 我哋會去問責你嘅，一定要做個廣告出嚟。我就係因為而家寫嗰 po 文我都寫唔掂，已經係經嗰啲。ChatGPT 都問咗好多次，寫出嚟我都唔係好啱，真係唔緊要，你同我哋分享啊，你同我哋分享下，我哋又可以幫你俾意見你啊嘛，咁我哋多一對眼又好好多嘅。好啊，咁你提議下啦，因為咧我結咗婚之後嫁咗我老公就唔使我翻工，所以咧就做咗家庭主婦，即係同嗰個世界都隔住咗啦，所以我都孤獨慣，我又唔覺得孤獨。定係屋企好多嘢做啊嘛，係嘛，所以就咁樣咯。咁啊，同佢結咗婚30年，即係俾佢仲壞咗啦，乜都唔識啊。幸福的女人啊，呢度晒命喺度，晒命，唔係晒命啊！即係而家乜都唔識。咁佢又走咗10年咯喎，咁啊有一個人咁過啦。咁啊點知而家就因為你知成日使錢唔得噶嘛，係咁使下冇噶啦嘛，係咪？我又中意。咁啊 Jason 咪成日有好嘢介紹俾我咯，咁啊入咗呢行，咁啊我都去參加嗰個 San Diego 個 party 都見到你哋咯，咁之後翻嚟哎呀可能即係又唔係自己又唔係好急啊要用錢，咁啊又懶得喺度係咁拖想話拍廣告咧，硬係即係見到個自己樣咁肉酸，拍極都拍唔掂，又唔識講嘢，你知唔知做到而家寫幾次 po 文都寫得唔啱 key， 唉，都唔知點樣寫法，又冇乜經驗。我都做過6年啊，地產嗰陣時做啊，真係叫做做啊，又 OK 啦，都揾到啲錢啦，咁啊，就因為我先生年紀大咁啊，要服侍佢，我就唔好做啦。咁啊，唔好做之後咧，咁佢走咗啦，我就係唔使做啦，係咪喺屋企上環硬腳啦？但係咁啲錢係咁使唔掂啊嘛，咁啊諗下都係要搵啲錢。咁啊本身話人哋呢行業就係幾好啊吓，即係好有前途。但係你都係要自己做啊，唔去做點會有啊？係咪？係，所以你頭先聽你嘅分享咧，其實都係。你退咗休啦，係咪？基本上而家都冇再工作啦。
咁喺即係自己嘅生活當中開始感受到有壓力啦，經濟方面又唔可以就咁一邊出又冇入，係咪？所以係咪呢個係你主要想創業嘅原因啊？有冇其他你諗到嘅嘢係你想我都想嚟試一試嘅咧？咁就係都睇，我又賣過保險啦，但我唔識銷售啊嘛，做咗幾年都3-4年啦，都同自己買咗份，sell 咗自己先，係啊，sell 咗自己，但係未盡 sell，未開過單俾人哋，即係去保險公司又係食飲啊，開心心啊，係咁噶啦，真係。咁啊，所以而家入咗呢行，我覺得係真係做落去咧係好好啊！你又見到即係會見到好多朋友，但係你見到朋友好少，即係同人哋即係 contact 啦，好多時同嗰啲陌生人都人哋問起啲，我都唔知點講。依家咧識啦，識少少啦，有時問到我唔知，我就問啦 ChatGPT 點答佢啊？係啊，攞嚟借咯，咁就。即係佢哋講出嚟好多啊嘛，係咪？咁就先叫學到啲嘢。覺得我都幾有興趣學下嘢嘅。係啊，好真實啦！頭先你分享嘅就係好真實啦。你入咗嚟之後，你學識用 ChatGPT 啦。其實我都係嘅，我都會走去問一問 ChatGPT，咁樣答 O 唔 OK 啊？你可唔可以揾一個更加好嘅方法啊？其實係而家有好多 AI 工具，我哋需要學會用呢啲 AI 工具，無論喺我哋事業上面或者人生嘅生活當中咧，其實都幫助好大。咁我覺得通過呢一個平台，我哋又學識多咗一個技能啦。頭先 Amy 又講到啦，佢好，我覺得好佩服㗎。啱啱入嚟嘅，我記得佢6月份嗰陣時入嚟唔係好耐，就哇去San Diego同我哋一齊去 convention。咁其實要好大嘅勇氣嘅，因為好多人入到嚟都未搞清楚。要去做呢個要去見咁多人啊，要去參加一個咁大型嘅 convention，未必人人都能夠有呢個信心或者哇佢肯去咁樣做。所以我當時我都見到 Amy 好開心，好佩服佢。其實你頭先想講到嘅嘢咧，我覺得即係我諗好多人都有感觸嘅。即係去到退休啊，或者要就嚟快退休嘅時候咧，你會開始感覺到嗰種壓力。你一邊有出又冇入嘅時候，你生活上係慢慢會覺得，我唔可以繼續咁樣落去咯。加上頭先你講到，先生離開最後，其實你有好多可能時間啦，可以用呢啲時間嚟更加精進自己啦，不斷咁學習。我又覺得對你能夠願意去擺上學習呢個心，係真係好感恩咯。因為唔係人人。冇好多人都唔係噶，我阿媽就係啦，就會同我講，我都咁老啦，學乜嘢啊？我話你大佬攞第一個 business partner， 90歲都未話自己老喎，人哋學習噶喎，真係其實係心態啊，心態嘅問題。咁我覺得頭先大家聽到我哋嘅分享啦，其實我哋呢個平台，即係除咗係創業嘅平台，大家去同一個方向，為咗自由嘅叫做財政自由啊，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向前之外咧，其實我哋通過呢一份網絡事業，大家真係建立咗一份好好嘅友誼啦，係咪？頭先你見到 Amy 啦，佢其實好可能喺呢一方面有需要，佢講咗出嚟啦。我哋作為團隊嘅成員，我哋可以幫助你啊，你可以將你嘅廣告放出嚟，我哋大家俾啲意見你咁樣，即係有人幫你一齊去推動咧，係唔同㗎。係啊，你自己行啲鋪雲啦，係啊，用下 ChatGPT 係咪？啱啱嗰個月會有分享過，有教練話點樣用下 DeepSeek 去幫一幫你去過一過啲廣告詞，我覺得係好好咯，好。係多謝你哋個個可以幫我忙。其實啱先 Anita 同你幫你梳理呢啲問題，其實你可以再重複聽翻，其實你有好多嘢你可以寫到出嚟㗎啦。係啊，就係我要唔，你知唔知啊？我讀書就係呢樣唔好，寫作文咧我就唔寫專門去抄人，所以而家抄到咧就唔識動腦啦，你知唔知？淨係識去抄。而家咧其實唔緊要，你而家咧其實係要學咩咧？你好多嘢係要學識利用呢啲工具去幫你。有好多譬如頭先我哋講嘅嘢，你可以將呢一段嘢咧撳住個 ChatGPT 俾佢聽完，你幫我綜合，跟住幫我寫個廣告詞，佢都做得到。我而家打都懶得打，拎住個電話就講嘅。
係啊，唉，係啊，希可以好望我都係希望早啲先寫咗之後，然後就去俾阿 Kevin 或者俾你哋睇睇應該點改先，改完之後先再先至睇下先再好做嘅。啱，好係啊啱嘅呢個想法，千祈唔好做完走去拍廣告先上嚟問我。我之前就係咁啊，我覺得嘥好，你唔覺得嘥，即係要用好，因為自己初哥當時發真係發現人哋可能拍一廣告拍2、3次就得，我哋啱啱上嚟嗰陣時要拍好多次噶嘛，我係啊拍咗4、50次，真係要係啊，過唔得啊100次我都拍過。哇！你仲犀利㗎，我拍一個廣告係啦，以前我拍咗成4、50次啦，我先過。哦，犀咁利啊講出嚟啊你，嘛，講話都講到自己翹口啦，原本要睇住嚟講嘅，講到後邊我已經可以背落嚟啦，差唔多。哇，咁啊好啊，識得背啊啱好啊，真係後來之後啲廣告咧就順好多，就自然好多。真即係係呢個係一個過程嚟嘅。其實我哋係慢慢已經就已經會去接受，會去適應呢個過程嘅。我開始嘅時候我同你一樣嘅，都好緊張。樣嘢都覺得自己唔得㗎，講唔知得唔得咧，唔知做唔做到咧，唔知做得好唔好啦，就好介意人哋點睇嘅。咁而家咧就逐漸就覺得，我係得㗎，即係嗰個心態已經，嗰個心態同埋思維已經係唔同咗㗎。而家我覺得我自己做每一樣嘢咧，只要我自己有信心咧，我其實就可以做到㗎。所以你都係一樣嘅。所以我就中意同你哋傾下偈。如果唔係我成日屋企人自己個立講想笑都笑唔出，越講越硬啊！你知唔知啊？都唔識講啦，真係，唉。所以好好嘅，其實有有一班人同你一齊去做咧，你又唔會覺得孤單，又有啲 support 咁樣。咁我哋大家又係一個學習嘅機會，因為譬如阿 Ben，我同阿 Jasmine 而家都有自己嘅合作伙伴啦。其實我哋都要需要學習點樣去幫我哋自己嘅 business partner 去睇廣告詞啊，點樣過啊，係咪？所以你有學習，我哋有機會學習，幾好啊！咁你攞個寫好個廣告詞就放出嚟。好啊，好啊，多謝晒，即係你起咗呢個團都幾好，我可以走嚟八下。有 support 係嘛？有 support 係啊，係咯。咁啊，我你哋係啊，好開心今日聽到3位嘅故事啦，我都即係好感恩可以通過呢個機會，我哋可以用廣東話啦，大家亦都親切啲去做呢個分享。我哋接住落嚟咧都會做多啲我哋粵語系列嘅一啲嘅訪談節目嘅。咁我哋期待之後再與大家喺呢一個直播間再見啦。咁今日好多謝阿 Jasmine、阿 Ben 同 Amy 嘅時間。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多謝，多嘢，唔好意思，我頭先走咗。